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海洋電視台，我係你哋嘅主播觀世音。今日鄧世奇先生第一次皮皮初體驗處男上台，究竟經歷完一場嘅表演之後，佢嘅心情係如何呢？我哋馬上將個鏡頭交翻俾現場記者海馬豬豬。Rocky，等等，特派記者海馬豬豬而家採訪呢個鄧世奇咧，第一日做皮皮嘅心態。我哋而家咧跟住呢個攝影機，我哋發現鄧世奇咯。你好啊，世奇，我哋咧係海洋電視台嘅記者啊，我哋想問下你咧，對於今日咧第一次你做皮皮呢一個崗位咧，你有啲咩感覺咧？我知道佢一定係好緊張㗎啦。咁咧，其實對於皮皮呢個角色咧，你揣摩到幾多咧？其實咧，我知道咧，佢對呢個角色咧熟悉程度係非常多，因為佢以前咧已經係做 Leo 啦。Leo 同皮皮係好多對手戲啊嘛。咁你中意做皮皮多啲啊，定係 Leo 多啲咧？咁其實我知道佢一定係覺得咧，皮皮係好有挑戰性㗎。咁對於皮皮呢個角色，你想賦予佢啲咩生命咧？我諗咧，其實呢一個角色對佢嚟講咧，應該。頭先咧，我哋因為有少少信號故障嘅關係啦，我哋而家再嚟翻現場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條問題啦，因為咧我知道世奇咧都好緊張啊個心情。咁而家究竟阿世奇嘅心情係點樣咧？我哋一齊探討下喎。世奇，你而家心情係點樣咧？你真係問我啊嘛？咁其實咧，我真係緊張嘅。係啦，我都知佢好緊張㗎啦。咁嗱，咁多位，我哋海洋電視台咧將會全程直擊鄧世奇皮皮初體驗。大家記住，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節目啦！喂，你好啊！先時生，記者歸 ，Let's go！ 小苗師，不如帶我哋一齊嚟幫你睇下好啊！係啊，不如落去睇下啦！好啊！哇！我係你哋嘅特派現場記者海馬豬豬。咁咧，我哋鄧世奇先生咧已經完成咗佢嘅處男演出嘅第一場啦。我哋而家嚟馬上訪問下佢。我哋發現咗鄧世奇先生，佢似乎好喘氣喎。嘿，世奇你好啊！作為啦第一次，我哋有海洋電視台㗎。咁頭先咧，表演前咧，我哋已經訪問過你㗎啦。咁你咧對於呢一個皮皮初體驗咧，有咩感覺咧？甩啦！哦，甩咩啊？甩褲？晒啊！晒咩啊？晒命？賤男仔啊！鄧世奇先生係真係風趣啦！我見到你頭先嘅表現，你嘅演出咧真係好精彩喎！而且咧，我見到你喘晒氣、索晒氣咁，仲索到有啲想嘔嘅感覺喎。點解咧？你對於咧第一次上舞台啦，以皮皮呢個身份啊，你覺得有咩得着咧？多。我知啦，一定係好多餘嘅。你覺得你呢個根本唔需要 rehearsal 係咪？你覺得 rehearsal 對你嚟講係冇必要嘅，因為你唔係，
要嘅嚇，你覺得你要多啲加人工係咪？即係你覺得一人可以做兩個，係應該要加人工㗎係咪啊？錢係啦，咁你覺得有乜嘢你可以想同老細講嘅咧？我哋而家呢個電視台咧，呢個節目咧，你老細都會睇到嘅。實在太好啦！世奇先生咧，佢完全表達咗佢嘅心情，都表達到我哋所有打工仔嘅心聲啊！咁其實咧，除咗頭先嘅情感嘅宣泄同埋表達之外，你仲有啲乜嘢想話俾你老細聽嘅咧？哇！真係好好嘅形容詞同埋動詞，我相信呢個動詞咧，你老細一定明白，因為咧其實係好多意思㗎，亦都可以加強嗰個語氣㗎。你話佢 fucking good man 咁樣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好嘅人咁解啊嘛。我相信你咧呢個意思咧，一定係有好多嘅效義㗎。世奇先生真係博學多才啊！我哋最後一條問題啦，對於你將來發展嘅路咧，你會想點咧？你會唔會想繼續皮皮，直到世界末日咧？世界末日到，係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哋海洋電視台啊！多謝你欣賞我哋嘅演出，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咧鄧世奇先生嘅皮皮倉體驗啦。好啦，我哋節目咧就報導完畢㗎啦，我哋交翻俾廠先啦。收聲啦，仆街！屌你老味！打佢入去蛋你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廠景呢一度啦，我係觀世音。頭先咧，大家都睇完咧，鄧世奇先生嘅訪問啦，我諗咧你對呢個海洋小勇士嘅皮皮啊，同埋鄧世奇嘅演出都好了解啦。嗱，今日嘅節目咧就係差唔多啦。嗱，下一集咧，我哋會睇下咧，梁馬神點樣去做呢個尼昂獅子王喎。胃痛啊！好啦，節目真係要完啦，導演撩緊我啦，好啦，出字幕啦，拜拜。